兩公婆之間呢4句話講唔得，講一次傷10年。第3句最多人講。今日呢一集我要講一啲好多人心裏面明白，但係一世都唔肯講出口嘅嘢。兩公婆之間有幾句話係講唔得嘅，唔係難聽，嗰啲粗口鬧交摔門呢啲反而唔緊要，嗌完就算真正講唔得嘅，係嗰啲聽落好平常，講嗰個人自己都唔覺得有咩問題，甚至覺得自己只係喺度講事實嘅說話。呢啲話有一個共通點講嘅人，一表就講完，聽嘅人記10年。我今日要講4句，由輕到重，一句一句拆俾你聽。我要先講清楚。第3句我會留喺後面先講。點解？因為第3句係4句入面最多人講嘅，亦都係最毒嘅。毒喺邊？毒喺講嗰個人由頭到尾都覺得自己冇講錯，佢完全唔知自己做緊咩。如果你今日淨係得時間聽一段，你聽第3句。不過我建議你由頭聽，因為呢4句係連住嘅。你聽晒，你就會明白點解有啲兩公婆一齊住到老，越住越似陌生人。好，我哋開始。我先講一件事，係人哋嘅事。有一對老夫妻，佢哋去醫院，先生入去做檢查，太太喺出面等到人出翻嚟，醫生話冇乜大礙，休息下就得。兩公婆一齊行翻出去，個天已經黑晒，行到一半，太太講咗一句：你睇，你成日話自己好把炮，而家連行路都要人扶，當初我真係眼盲先至揀咗你。呢句話講完之後，先生冇出聲，翻到屋企都冇出聲。第2日照樣食飯，照樣睇電視，照樣一齊出街買餸，表面上乜事都冇。但係由嗰日開始，佢有心事就唔會再同太太講身體邊度唔舒服，佢自己去睇醫生，翻到屋企話冇事。夜晚瞓唔着，佢自己起身坐喺廳度，天光先翻房，有咩諗？唔通佢打電話俾個仔，或者行落樓下同啲街坊吹水，就係唔會同枕邊人講10年，足足10年。太太一直唔知發生咩事，佢覺得個老公老咗人變，沉默咗正常嘅。直到有一日，先生真係病重喺病床上面，太太喺床邊喊話：你點解咩都唔同我講？先生望住天花板講咗一句：你話揀錯咗我就冇再咁俾你揀多次。太太成個人呆咗，因為佢完全唔記得自己講過呢句話。呢個就係我開頭講嘅，講嘅人1秒，聽嘅人10年。我做呢一行咁耐，睇過嘅家宅，批過嘅八字，聽過嘅家事多到自己都記唔晒。好多人嚟問嘅係財運、事業、子女健康，但係傾下10個有6個最後講翻嚟都係同一件事，同枕邊人嘅關係。有人問師傅，我同我老公住埋一齊大半世，點解我覺得同佢好似2個陌生人？有人問師傅，我老婆最近成日發脾氣，係咪個屋企風水有問題？有人問師傅，我哋一講嘢就嗌交，係咪八字唔夾？我實話實說，屋企風水有冇問題？我睇一眼就知，八字夾唔夾排出嚟一目了然。但係好多時候問題唔喺呢度，問題喺你哋2個人呢一世嚟一句一句講出口嘅嘢度。風水改得翻，說話改唔翻。已經有句話：吉人之詞寡，躁人之詞多。有福氣嘅人話唔多，心浮氣躁嘅人講極都講唔停。呢句嘢古人講咗成1000年，到今日仲係啱。而喺兩公婆之間，呢句話仲加多一層意思。你講得越多，越容易講錯，講錯咗嘅嘢收唔翻。好，第一句，當初我真係眼盲先至揀咗你。呢句話有好多個版本。有人講當初我撒咗眼，有人講早知今日我一早就唔應該嫁俾你。有人講我一世人做錯咗最大件事，就係同你結婚。字唔同，意思一樣，我後悔。呢一世係一個錯誤。好多人講呢句嘅時候，喺盛怒之下嗌交，嗌到最激嗰陣，覺得要揾一句最重嘅嚟壓對方，就攞呢句出嚟。講完之後，自己都覺得講重咗，但係又拉唔落面道歉，就當冇事發生過。問題係聽嗰個人唔會當冇事發生過。你要諗清楚，呢句話否定嘅唔係一件事，係一段人生。一個女人嫁俾你，佢由後生跟你到老，中間生仔湊仔供樓，照顧老爺奶奶，捱過你最窮嗰陣，忍過你最衰嗰陣，呢啲嘢加埋一齊就係佢一生人。你話當初眼盲，你唔係話你唔中意佢，你係話佢用一生人換翻嚟嘅。
呢頭家係一場錯誤。一個男人娶咗個老婆，佢返工返到退休，颱風落雨都要出去搏。佢對呢頭家嘅交代就係每個月準時攞錢返嚟，就係唔捨得買嘢俾自己。你話當初眼盲，你係話佢做嘅一切你都唔要，你寧願冇開始過。我見過一位阿婆老公過咗身之後嚟揾我，話想知道老公喺另一邊過得好唔好，傾傾下。佢講起一件事，好耐以前。佢老公做生意蝕咗一大筆錢，成頭家差啲要賣樓。嗰段時間佢好騰惶。有一晚兩公婆嗌交，佢忍唔住講咗一句：我嫁俾你嗰人真係盲咗眼。老公冇還口，只係企喺度望住佢，然後行咗出去。阿婆話由嗰次之後，佢老公賺到錢就直接攞返屋企俾佢，一句話都唔多講屋企啲大事，佢全部話你話事。表面上係尊重，但係阿婆知道唔係佢話，佢係唔敢再做決定。佢驚佢做嘅每一個決定，我都會後悔跟咗佢。呢個係咩？呢個係一個男人喺自己頭家裏面變咗個外人。我同佢講，你老公過得好唔好我唔知，但係我知道佢生前有一件事一直放唔低。你講嗰句話佢記到最後。阿婆聽完喊咗好耐，佢話我點解要講嗰句話？我根本唔係咁諗噶。係好多人都係咁講嗰陣唔係咁諗，係一時之氣，但係話一出口就變咗一個判詞。你講嘅時候係情緒，佢聽嘅時候係定論。論語裏面有4隻字：士不及舌。4匹馬拉嘅車都追唔返你講出口嘅一句話。呢句嘢我勸各位老人家記住，你哋去到呢個年紀講嘅每一句話重量都同後生嗰陣唔同。後生講重咗，仲有大把時間補返。你哋依家講重咗，仲有幾多時間補？我見過太多人走咗之後，另一半嚟問我，師傅佢會唔會怪我？我當年講嗰句話，佢係咪一直記住？我通常會反問，你依家問呢啲係想佢原諒你，定係想你自己好過啲？大部分人聽完就唔出聲，所以我講第一句講唔得，唔係因為佢難聽，係因為你講嗰陣以為自己喺度發洩，其實你係喺度為對方嘅一生落定論，而呢個定論佢一世都唔會忘記。如果你已經講咗點算？我唔會叫你去道歉，因為好多老人家講唔出對唔住3個字。你哋嗰一代人唔慣，我教你另一個做法，用行動去推翻嗰個定論。你當年話當初眼盲，你依家就要用實際行動話俾佢知，我冇眼盲點做？好簡單，喺人前讚佢，唔係喺屋企2個人嗰陣讚，係喺子女面前、親戚面前、街坊面前讚一句就夠。呢頭家如果冇佢，我早就冇咗。呢句嘢你老公或者老婆聽到，勝過你講100次對唔住，因為喺人前講嘅嘢係算數嘅。第二句，你睇下人哋個老公老婆，再睇下你，第一句係否定過去，第二句係否定現在，而且係當住你面攞另一個人嚟同你比。我見過好多，特別係退咗休之後，一班老朋友聚埋一齊食飯、去旅行飲茶，人多咗比較就多。阿陳個老公退休之後，日日煮飯俾佢食。阿李個老婆咁大年紀仲好識打扮，你睇你成日着住件底衫周圍走。隔籬屋阿伯年年帶老婆去日本，你呢去趟深圳都話遠。講嘅人覺得自己只係講客啫，甚至覺得自己係喺度激勵對方。實情係你每講一次，你就喺自己頭家裏面插咗支旗，上面寫住4個字，你唔夠好。我要講一樣好多人唔明白嘅嘢，人到咗呢個年紀，最驚嘅唔係死，最驚嘅係冇用。一個男人退咗休，冇咗份工，冇咗個銜頭，冇咗人叫佢陳生李總，佢每日返屋企，最後一個可以肯定佢價值嘅人就係佢老婆。如果連老婆都話佢比唔上人，佢喺呢個世界上就真係一個位都冇。一個女人，子女大晒，唔使佢湊，唔使佢煮飯，佢喺屋企最後一個功能就係陪住呢個人。如果連呢個人都話佢比唔上人哋個老婆，佢就會覺得自己連陪嘅資格都冇。你以為你只係講一句話，實情係你喺度攞走緊佢。最後嗰樣嘢，我識得一位阿伯，老婆走咗之後，佢一個人住，子女想接佢過去，佢唔肯。我問點解，佢話我留喺度，
因為呢度有人記得我曾經做過啲乜。佢話俾我知，佢老婆生前成日同啲街坊講，我老公後生嗰陣一個人做3份工，供起呢層樓。佢話佢老婆講到啲街坊都煩，但係佢每次聽到都覺得自己個人企得直。佢話佢走咗之後冇人再講呢啲嘢，但係我行落樓嗰啲人望住我知道佢哋記得，所以我唔走。呢個就係一個老人家最後嘅尊嚴，而呢份尊嚴係佢老婆一句一句幫佢建立翻嚟嘅。同一張嘴可以起樓，亦都可以拆樓。你話你睇下人哋，你就係喺度拆樓，而且唔係拆一次，係日日拆餐餐，拆到最後佢企唔起身，你又嫌佢冇精神。我要講句公道說話，有啲人講呢句係真心想對方好啲。譬如老婆見老公成日坐喺度唔喐，怕佢身體差就話，你睇下阿陳日日行山，動機係好嘅，但係動機好唔代表方法啱。我教你一個轉法，一字之差，效果完全唔同。唔好講你睇下人哋，改講我想同你。唔好講阿陳個老公日日煮飯，改講我想同你一齊試下煮餐飯。唔好講隔籬阿伯帶老婆去日本，改講我想同你去一次日本。前者係比較係指控，後者係邀請係心願。同一件事，同一個目的講法唔同，聽落去差天共地。一個係你比唔上人，一個係我想同你一齊。你估邊句對方會聽得入耳？呢個唔係技巧，呢個係心態問題。你講你睇下人哋嗰陣，你眼中係嗰個外人；你講我想同你嗰陣，你眼中係你哋兩個。去到呢個年紀，你眼中如果仲係得人哋，咁你身邊呢個人就真係好慘。好，講到第三句，我開頭同你講過，第三句最多人講，亦都係最毒。第三句你都冇為呢頭家做過乜，點解最多人講？因為講嗰個人覺得自己只係喺度講事實，呢個就係最恐怖嘅地方。前面兩句講完之後講，嗰個人多多少少知道自己講重咗，但係呢句講完之後講，嗰個人會覺得我講錯咩？我講嘅係真噶嘛？佢唔會反省，因為佢覺得自己冇做錯，所以呢句話會一路講一路講，講到對方成個人塌晒。我逐個情況拆俾你聽。有啲阿婆會講，我一世人湊仔煮飯洗衫執屋，你除咗翻工攞錢翻嚟，你做過咩？有啲阿伯會講，我做嘢做到手都軟，供起層樓，養大幾個仔女，你喺屋企做啲乜？兩邊都覺得自己講緊事實，兩邊都覺得自己付出多過對方。我俾個判斷你聽，你唔中意聽都要聽。呢個世界上冇任何一個人可以準確計算另一半嘅付出。點解？因為你只係睇到你自己嗰部分。阿婆，你話你老公除咗翻工，你有冇試過喺一個你完全唔中意嘅地方捱到退休？你有冇試過俾個後生上司鬧到狗血淋頭，都要企喺度笑住講係我知錯？因為你諗起屋企有幾張口等緊食飯。你有冇試過身體唔舒服都唔敢請假？因為請假冇糧出呢啲嘢。佢翻到屋企唔會同你講，佢唔講唔代表冇發生過。你哋嗰一代嘅男人最大嘅毛病就係唔識講，最大嘅本事就係頂得住。阿伯，你話你老婆喺屋企，你有冇試過日日天未光就起身煮早餐，一日假期都冇？你有冇試過個仔發燒，成晚抱住佢喺醫院等，天光仲要照樣翻屋企煮飯？你有冇試過同老爺奶奶住埋一齊，日日俾人挑剔都要笑住面應對？因為佢係你老公阿媽呢啲嘢，冇糧單，冇強積金，冇退休金，冇任何一張紙證明佢做過，但係唔代表冇發生過。所以我講呢句話最傷，因為佢傷嘅唔係感情，佢傷嘅係對方一生人嘅存在價值。你講第一句，你話呢段婚姻係錯。你講第二句，你話佢比唔上人，但係你講第三句，你係話佢呢一世等於零。我講一個情況俾你聽，有位阿婆嚟揾我睇家宅，傾下，講起同老公嗌交，佢話老公退休之後成日喺屋企乜都唔做，佢好嬲。有一次忍唔住講咗一句，你退咗休就當自己係老爺，你為呢頭家做過乜？佢老公聽完行入房，攞咗個舊鐵盒出嚟放喺台面，一句話都冇講就出咗街。阿婆打開個盒，入面係一疊紙，有入職信、辭職信，
再入職信密密麻麻，有醫生紙寫住工傷，有幾張當票，仲有一張係佢老公後生嗰陣自己寫嘅一頁數，上面一行行寫住每個月出幾多糧，供樓幾多，家用幾多，仔女學費幾多，最底下一行係剩翻幾多。阿婆話嗰個數字細到佢唔敢信，佢喺廳嗰度坐咗好耐，一直望住個盒。佢問我：師傅，我係咪好衰？我話你唔係衰，你係唔知你哋兩個一齊住咗大半世，但係你唔知佢呢一世點過，佢都唔知你點過。你哋以為住埋一齊就等於知，其實唔係。好多兩公婆一齊生活一世係同居，唔係相知。住埋一齊唔代表你知佢辛苦，食同一餐飯唔代表你知佢食唔落，瞓同一張床唔代表你知佢瞓唔着，所以先至會講出你冇為呢頭家做過乜呢種話。因為你真係唔知。我教你一個做法，好簡單，但係好有用。搵一日兩個人坐低，唔好嗌交嗰陣做，要平心靜氣嗰陣做。一人講3件事，講你呢一世為呢頭家做過，但係從來冇同對方講過嘅3件事。唔使講大道理，唔使感人，就係講事實。我以前喺工廠有一次差啲斷咗隻手指，我冇同你講，因為我怕你唔俾我做。你阿媽住院嗰陣，我每日去2次，我一次都冇同你講過我攰。你會發現講完之後，你哋兩個人望對方嘅眼神會唔同。我保證，因為你終於知道，原來喺你唔知嘅地方，呢個人為咗你做過咁多嘢，呢個叫對數。人到晚年最應該做嘅唔係算賬，係對數。算賬係睇邊個蝕底，對數係睇兩個人加埋一齊做過幾多。中庸講君子之道，做端乎夫婦。古人嘅意思係天下所有道理起點都喺兩公婆之間，你連身邊呢個人嘅付出都睇唔到，你講幾多大道理都係假嘅。我再講深一層，呢一層先至係重點。點解呢句話喺呢個年紀講出嚟特別傷？因為年紀大咗，人係要盤點自己一生嘅。你哋有冇發覺去到某個年紀，人會成日諗翻以前，成日同人講當年嘅事？呢個唔係老人家長氣，呢個係人嘅本能。到咗人生後半段，每個人都要為自己一生落一個評價。我呢一世值唔值得？而喺呢個時候，最有資格為你落評語嘅就係同你行埋大半世嗰個人。如果喺呢個時候佢同你講你冇為呢頭家做過乜，你就會開始懷疑係咪我真係白活咗一世。呢個懷疑係會攞人命嘅。我見過唔少老人家退休之後好快就衰落，身體檢查話冇大礙，但係人就係一日比一日冇精神，最後臥床，子女以為係年紀問題。我唔係醫生，我唔敢亂講，但係我睇得多，我有一個觀察，好多老人家唔係身體先誇，係覺得自己冇用先誇，而令佢覺得自己冇用嘅，好多時就係身邊嗰個人。所以呢句話我再講一次，係4句入面最毒嘅，因為佢殺嘅唔係感情，係求生意志。呢句話講完之後唔會即刻見到後果，要好耐之後你先至見到，而到嗰陣已經遲啦。第4句唔係為咗個仔，我一早就走咗。如果話前面3句係傷人，呢句就係判呢段婚姻死刑，而且追溯到過去。你講呢句嘅意思係我留低唔係因為你，我呢一世係坐緊監，個仔就係我坐監嘅原因。而依家個仔大晒，我隨時可以走。我要講清楚，好多人講呢句唔係真心想走佢，係想恐嚇對方，想對方緊張佢，挽留佢。但係我要問一句，你想清楚未？如果對方唔挽留呢？我見過，真係見過，有位阿伯嚟揾我，話佢老婆同佢講咗呢句，佢冇還口，佢只係問咗一句，咁你依家想走？佢老婆冇答。之後2個人喺同一間屋，一人一間房，除咗食飯基本上唔講嘢。阿伯同我講，我唔係嬲佢想走，我係接受唔到，原來我呢一世喺佢眼中係咁。佢話我一直以為我哋係一齊捱過嚟，原來佢覺得佢係困住。呢句話最狠嘅地方唔係話你想走，係話你哋一齊行過嘅呢條路喺佢嚟講係一場刑期。仲有一樣，好多人忽略咗呢句話，唔止傷對方，仲會傷埋個仔女。如果呢句話俾子女聽到，你估佢哋點諗？
原來爸爸媽媽唔離婚係為咗我，原來我係佢哋唔開心嘅原因。我見過有啲中年人事業做得好，但係一講起屋企就周身唔自在。傾深啲，好多都係細個聽過父母講呢類說話，佢哋一世都背住呢個包袱。我係父母唔幸福嘅原因。你一句話可以令3個人唔開心一世，所以呢句話就算幾嬲都唔好講。你可以話我好嬲，你可以話我唔想同你講嘢住，你可以話我要冷靜，呢啲全部得。但係唔好話我一早就想走，因為呢句話唔係講今日，係推翻晒你哋一齊行過嘅所有路。4句講完，我要講翻個總結，呢個總結先至係我今日真正想講嘅嘢。好多人聽到呢度會諗，咁即係兩公婆唔可以嗌交？唔係，兩公婆點會唔嗌交？一日3餐一齊住咁耐冇嗌交先？奇怪。我要講嘅係嗌交可以，但係唔可以結案。咩叫結案？嗌交係就事論事。你今日買餸貴咗，我講你今日冇收啲衫，你講我呢啲係事，嗌完就算結案係咩？結案係你借住呢件事為對方成個人成段婚姻成世人落一個最終判決。你成日都係咁，呢個係結案，你根本就係一個自私嘅人。呢個係結案，我當初就唔應該同你一齊。呢個係結案，事係可以嗌嘅，人係唔可以判嘅。點解？因為判咗之後就冇得翻案。你今日鬧完佢一輪，佢可以嬲，幾日過完就照樣同你食飯。但係你判咗佢，佢記一世。我做呢行咁耐，最深嘅一個體會就係夫妻之間出事，好少係因為一件大事，9成9係因為好多好多細事，加埋幾句結案嘅說話。大事嚟嗰陣，兩公婆通常係一齊頂，真正拆散一頭家嘅係日常嗰幾句嘢。我仲要講多一樣，係專登講俾上咗年紀嘅朋友聽嘅。後生人講錯嘢同你哋講錯嘢，代價完全唔同。點解？第一，時間唔同，後生講錯咗，有大把日子去補。你哋而家講錯咗，仲有幾多？我唔係咒你，我係講事實。你哋而家講嘅每一句話都有機會係最後一句。第二，年紀大咗，人會變脆弱。呢個唔係心理問題，係生理事實。人老咗，身體差咗，社交少咗，可以依靠嘅人少咗。後生嗰陣你鬧我，我出去同朋友飲杯嘢就冇事。依家你鬧我，我出去邊度？屋企就係我全世界。第三，亦都係最重要嘅，年紀大咗，人係會反覆諗嘢嘅。你自己諗下，係咪夜晚瞓唔着，會諗翻好耐以前啲事？一句說話，後生嗰陣聽咗，就算依家聽咗，你會喺床上面反覆諗好耐好耐。所以我講一次傷10年唔係誇張，係因為你講嗰陣係1秒，佢諗嗰陣係10年，咁點算？我俾3個實在嘅做法，你唔係大道理，係即刻可以用嘅。第一，設立一個3秒規矩。當你發覺自己想講一句好重嘅嘢，喺講出口之前數3下，1、2、3。呢3秒係做咩？呢3秒係俾你自己問一條問題：我依家講嘅係事定係人？如果係事講，如果係人收口，呢個規矩好簡單。但係你試一排，你會發覺你哋屋企啲氣氛完全唔同。第二，有3個時候唔好講重話。瞓覺之前唔好講，因為講完之後，對方會諗成晚生病嗰陣。唔好講，因為人虛弱嗰陣，聽咩都會放大。有第三者喺場嗰個陣唔好講，特別係子女、親戚、朋友面前，喺人前俾對方冇面係最傷嘅一種。呢3個時候就算幾嬲，忍住過咗呢個時候再講，你會發覺你唔想講啦。第三係最重要嘅一樣，每日講一句好嘢。我唔係叫你講啲肉麻嘢，你哋嗰一代人講唔出口。我知我講嘅好嘢係好實在嘅嘢。今餐嘢食唔錯，多謝你落樓幫我攞信。你今日件衫幾好睇，就係咁簡單。一日一句，點解要咁做？因為你要喺對方個心度儲翻啲嘢。人同人之間就好似一個罌咁，你講一句好嘢，入1粒豆；你講一句重話，攞走10粒。如果你日日攞1粒都唔入，總有一日呢個罌會空咗之後，你講咩佢都聽唔入耳，因為佢已經冇嘢喺入面。我見過好多老夫妻去到最後係零存款，唔係冇感情，係嗰個罌俾人攞晒。
所以由今日開始，每日入一粒。你哋仲有時間，我要講多一件事，講完就講返點樣。行到最尾，有一位老先生太太走咗之後，佢每日仲係照樣煮2個人嘅飯，子女叫佢唔好咁做，佢唔聽。我問點解，佢話我以前成日話佢煮嘅嘢唔好食，佢煮咗成世，我讚過佢幾次，我依家自己煮，我先知有幾難。佢話我依家日日煮係想同佢講，我知錯啦，但係佢聽唔到。呢個係我做呢行以嚟聽過最令我唔舒服嘅一句嘢，唔係因為佢慘，係因為呢種事日日都喺度發生，喺好多人屋企度發生，而佢哋自己唔知。你依家講嘅每一句話，將來都會變成你自己嘅回憶。你講得好，將來你諗翻起你會安樂；你講得差，將來你諗翻起你會好似呢位老先生咁煮飯煮到喊。呢個就係報應。唔使等下世，今世就報。成日有人問我，師傅，兩公婆係咪一定要八字夾先至可以行到最尾？我答你，唔係。我睇過咁多對夫妻，八字夾嘅一樣有離婚，八字唔夾嘅一樣有白頭到老。分別喺邊？分別喺識唔識留口德。我講句實話，可能有啲人唔中意聽夫妻，能唔能夠行到最後同緣分有關，但係關係冇你想象中咁大。緣分係開頭，口德係結尾。有緣分，你哋先至會遇到會結婚，但係之後嗰一大段路靠嘅唔係緣分，係你哋每日講嘅嘢。我見過八字夾到不得了嘅一對，最後反面收場。點解？因為2個人都覺得反正我哋咁夾，我講咩佢都會原諒我，結果日日講重話，講到最後真係散。我又見過八字睇落好唔夾嘅一對，行到白頭。我問阿婆點做到？佢話我同佢講好嗌交，唔准提以前，唔准話對方屋企人，唔准講分開2隻字，淨係講今日呢件事。3條規矩行咗一世，呢個唔係命，呢個係收出嚟嘅。我成日同人講一句，命係定嘅，運係行出嚟嘅。你嘅命出世嗰個陣已經定咗，但係你嘅運係你每日一句一句講出嚟，一步一步行出嚟嘅同一個命。2個人可以行出完全唔同嘅結局，而喺兩公婆之間最影響運嘅就係把口。太上感應篇有幾隻字，口是禍福之門。呢句嘢古人早就講明，你把口係一道門，出去嘅係福，翻嚟嘅就係福，出去嘅係禍，翻嚟嘅就係禍。好多人想改運，買個貔貅，擺個魚缸，換個大門方向，呢啲嘢有冇用？有嘅，但係好有限。真正改運最快最直接嘅方法就係改你把口。你今日開始對住枕邊人少講一句重話，多講一句好話，過一排你屋企個氣場會唔同。呢個唔係迷信，呢個係最簡單嘅道理。屋企人開心，個屋企就旺；屋企人心口翳住，你擺幾多嘢都冇用。我最後要講嘅係一段好現實嘅嘢。各位上咗年紀嘅朋友，你哋自己心裏面有數，兩公婆去到最後一定係一個先走，一個後走，冇例外。留低嗰個人要面對嘅唔止係孤單，仲有一樣更難捱嘅回憶。你哋一齊生活咁耐，講過幾多萬句嘢，人走咗之後浮翻上嚟嘅唔會係啲開心嘢。人嘅記性好衰噶，最記得嘅永遠係嗰啲難聽嘅。所以你今日對佢好，唔止係對佢好，你係喺度為將來嗰個孤單嘅自己留翻啲捱得住嘅回憶。呢句嘢我希望你記住，由今日開始，你講嘅每一句話都係喺度寫緊將來嗰本回憶錄。你想將來自己翻開嗰本簿見到啲乜？聽到呢度，如果你心入面有啲感覺，我想請你做一件事，喺下面留言打4個字，話到嘴邊。話到嘴邊，點解係呢4個字？因為所有商人嘅說話都有一個共同嘅位置，就係喺你嘴邊嗰一刻之前，佢係一個念頭，冇殺傷力。嗰一刻之後，佢係一支箭，收唔翻，而你係唯一一個可以攔住佢嘅人。你打呢4個字嘅時候，你會諗翻我嘅話，到咗嘴邊，我有冇留翻半句？打完之後過幾日你再入嚟睇，你會見到好多同你一樣嘅人，你會知道原來唔止你一個，原來咁多人都喺度學緊點樣留翻半句話。到嘴邊4個字打咗出嚟，就當同自己講咗一句承諾。人係咁噶，
講咗出口嘅嘢會記得我睇留言嘅。我想知有幾多人肯由今日開始管住自己把口講返轉頭。仲有一樣我要澄清，有人會問師傅，你講咁多係咪即係叫我哋咩都唔好講？忍住我唔係咁講，夫妻之間唔係要你做啞巴，有嘢要講，有唔妥要講，有委屈更加要講。我講嘅係講事，唔好判人。講今日唔好翻舊賬，講自己嘅感受，唔好否定對方嘅一生。呢個就係分別同一件事。你成日都咁自私判人，你今日冇同我講就自己出咗街，我等咗你成日，我好擔心。講事你自己諗吓，邊句講完之後件事會解決到？我做咗咁耐，我發覺一個道理，好多老夫妻嗌交唔係因為佢哋恨對方，係因為佢哋唔識講。佢哋想講我掛住你，講出嚟變成你死咗去邊。佢哋想講我好驚你有事，講出嚟變成你成日都係咁唔小心。佢哋想講我覺得你唔理我，講出嚟變成你根本冇當我係人。心係好嘅，把口係毒嘅。呢個係你哋嗰一代人嘅通病，因為你哋細個冇人教過點樣好好講嘢。你哋見到嘅就係阿爸鬧阿媽，阿媽鬧你，你學到嘅就係咁。我唔怪你哋，但係我要同你講，你哋仲有時間改到咗呢個年紀先至學講好話，會唔會太遲？我答你唔遲，因為你剩翻嘅日子每一日都好矜貴。你由今日開始講，講到最後嗰日都仲有幾千句好話，幾千句夠啦，夠買翻你以前講錯嗰幾句。最後我想同你講幾句心底話，我做呢一行咁耐，見過嘅人多過你哋去街市見過嘅檔口。我睇過大富大貴嘅人晚年淒涼，亦都睇過住喺公屋嘅老夫妻坐喺樓下石凳分一支水，笑到見牙唔見眼。我睇得多，我就知一樣嘢，一個人夠唔夠福氣，唔係睇佢有幾多錢，係睇佢老嗰陣身邊嗰個人望住佢嘅眼神。有啲人有幾層樓，但係老婆望住佢嗰陣眼神係冷嘅，呢種人我唔會話佢有福。有啲人一世打工退休金得嗰啲，但係老婆一講起佢就笑，呢種人先叫有福。而呢個眼神唔係天注定嘅，係你自己一句一句講翻嚟嘅。聽到呢度，如果你心入面有啲感覺，我想請你做一件事，喺下面留言打4個字，傷在無心。傷在無心，點解係呢4個字？因為今日講嘅呢4句話冇一句係惡意嘅，冇人係想傷自己老公傷自己老婆。講陣有嘅只係一時之氣，一句順口，一個以為自己講緊事實嘅諗法，心係冇惡意嘅，但係傷已經造成咗。呢個就係最難捱嘅地方。你想揾個人怪都冇得怪，對方唔係壞人，佢係無心嘅。而你自己講嗰幾句，你當時亦都係無心嘅。兩個無心嘅人用一句一句無心嘅說話，行到最後變成兩個陌生人。呢個世界上最傷人嘅嘢，從來都唔係惡意，係無心。所以你打呢4個字嘅時候，唔係認錯，係提醒自己由今日開始，我講嘢要有心，有心去諗一諗呢句話落到佢耳仔入面係咩滋味。傷在無心4個字打咗出嚟，就當同自己講咗一句承諾。人係咁噶，講咗出口嘅嘢會記得。我睇留言嘅，我想知有幾多人肯由今日開始管住自己把口。呢個頻道我會繼續講落去，講家宅，講運勢，講兩公婆，講子女，講到你哋依家最頭痕嗰啲事。我唔講花巧嘢，唔識講靚說話，我淨係講我睇過嘅，我信嘅嘢。如果你覺得今日呢一集有1、2句講中咗你，撳個訂閱，撳埋隔籬個鐘仔，唔撳鐘仔你收唔到通知，出咗片你都唔知。如果你身邊有一對老夫妻成日嗌交，將呢條片轉俾佢，唔使講咩，就話一句你睇下。有時候我哋自己講嘅嘢，對方唔聽第三者講就聽得入耳。多謝各位，我哋下一集再見。